好，依家就搭嘢先。好，點着咗嘅蚊香就要擺喺防火氈上邊。呢個防火氈就係我嚟點火嗰陣時用嘅。咁咧喺營地嘅周圍咧，我就見到原來有唔少嘅木頭嘅呢度，有唔少嘅木頭可以用。呢啲汁就有啦。有一條喎，喂，呢度仲有條，執埋你。哦，呢度好多柴枝喎，執埋，執埋，嘿，全部都係地下一執嘅，執晒佢。執住先，慢慢執。好，已經執咗好多柴枝啦，應該就夠我煲個飯嘅。煲個飯，整個爆谷。咁依家咧12點幾，時間仲有幾個鐘，6個鐘左右咁嘅時間就天黑。咁我就去啱啱嗰個十浪舊村度行下，同埋啱啱見到有個汽水寶礦力嘅嗰個士多，咁就返去飲下嘢啦。我哋又行返嚟呢條十浪舊村，原來啱啱佢塊牌寫住有寶礦力嗰度係冇寶礦力嘅。喺地圖前面仲有個咩天后古廟，啊唔係天后古廟，十浪天后廟啊。一陣再睇下先。咁行下睇下前面有冇嘢飲買。如果冇嘅話，就要返去開始起爐煲水。哦，去咗舊十浪新村，買咗寶礦力水同埋啤酒，加埋都50蚊，算係咁啦。山卡地方有嘢買，有補給，睇嚟個十浪營地都比我想象中更加好。好啦，十浪營地行出去呢度，我哋又返嚟啦。睇落咁好天，已經開始落雨啦。在幕天幕入邊開始都喺度嗒，仲未起火添，唔緊要啦。依家3點搭8，可能5點先再諗下起火嘅嘢。啲嘢就已經收返埋喺個天幕底啦。個爐同埋啲柴就放喺呢啲位，好麻煩㗎嘛應該。一眨眼嘅功夫，我已經準備好晒今晚要用嘅柴火啦，全部已經戒好晒。等一陣起火嗰陣時透爐用啦。
ครับก็唉，得咗啦，終於都係靠松果係唔得嘅，係要加埋樹皮。咁依家終於都有個黃少少嘅火。對，松果。到咗啱啱落雨嗰陣時，啲柴搬翻落去天幕下邊，咁就冇雨水淋到，依家就可以燒。好，準備煮飯先。我而家開始擺個煲上去，跟住而家等佢水滾，水滾之後就可以多3個字，咁樣應該可以煲到飯。睇下今日嗰餐飯食唔食到，可唔可以食到呢個靚嘅飯先？
哇！聽到佢原來有啲木都唔係話太乾，係有啲水蒸氣不停咁樣飛出嚟，跟住就開始有啲白煙。白煙就真係呢條木唔夠乾，希望個火唔會熄啦。加啲柴落去先。呢條木，佢支木喺度不停咁樣嘔白泡啊！佢谷啲水蒸氣出嚟，谷得都好勁啊！啲水，可能啲樹汁嚟嘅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就煲一壺水，一陣沖個茶飲下。有火啊，煲埋水，個火都好旺，有陣番薯味啊！唔知係咩柴，燒出嚟嗰陣時就會有陣番薯味。不過有陣時啲風向唔啱，啲煙就會谷返嚟。玩柴火最緊要嘅就係側邊要有一樽水，方便有陣時淋熄啲火。有陣時啲火絲彈咗去第二度，就要嗱聲淋熄佢。所以我就即刻裝咗樽水，就有啲水我嚟救火用嘅。好，等佢水滾就可以沖茶。好，已經水滾，一陣就可以沖埋茶飲。好熱。呢個就係山水過濾過嘅山水。而家水滾都可以再煲多陣嘅，等佢滾多陣先都得。好，爆谷就啱啱新鮮出爐啦。咁今次我哋就整個鹽味嘅爆谷，
呢個香茅椒鹽，係咪？係香茅椒鹽，落少少香茅椒鹽粉落去，跟住仲有呢個靈魂嘅，睇唔睇到呢個係咩啊？乾瑤柱，等我哋滲啲乾瑤柱粉落去先。原來係冇啊！啲乾瑤柱實在太多嗰啲，太多嗰啲纖維啊！跟住咁樣我個熬一熬下。我試下先。係冇咩味嘅，所以要再落多少少椒鹽。跟住再一步先。啲味都唔係好多。早晨啊，各位！依家8:38，望住個太陽係冇太陽嘅，呢度就望唔到日出嘅啦，應該。咁成晚瞓覺都唔多舒服，睇嚟吊床係一個唔係一個好選擇，嚟瞓覺嘅話，咁攤都陣間出去執嘢。琴晚啲蚊都可以隔住個吊床嚟針我，真係好得人驚。係。
好，又到咗我哋最後嘅環節，就係執嘢。好，所有嘢都蒸得乾乾淨淨，燒嘅嘢一定要熄咗先好走。然之後地下唔好有垃圾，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咁今次嘅旅程呢就完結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